對啊，盛會黃埔放售啊！而家雖然落緊雨中嘅時候，咁都 OK嘅，希望 feel 到呢度嘅旺氣。呢度講緊荃灣路德圍啊，後面呢間鋪嘅時候啊，原本啦我哋買翻嚟嘅時候都總之冇辦法啦，又再試樣啦。咁都講諗住放售5000萬、4000萬、3000萬，而家咧總之減價落嚟2400萬啦。最新咧係連鎖租客，信我啦，勁嘅連鎖租客嚟緊啊！今日講緊個幾千間分店嘅時候咧，咁啊嚟緊連鎖租客就嚟呢度，係一個內地嘅品牌，就月租66000蚊，就係呢個之前咧係呢個食福記，咁啊而家就啱啱搬走咗，就租出咗噶啦。咁而家入邊喺度執緊嘢啊，裝修緊咁啦。咁而家就係2025年嘅6月17號星期二嘅下晝2點45分嘅街景啦。咁就係 exact 地址講緊係路德圍65至75號呢個地下嘅 M 鋪啊。建築面積就講緊800尺，望一副嘅環境。你知道呢度路德圍嘅時候咧，全部都係食肆啦。側邊呢個生宏利粥麵店咧已經做咗好耐噶啦。咁啊再轉翻出嚟嘅時候咧，對面就講緊係南豐中心啦。搭車啊，搭巴士啊。行埋過嚟啦，俾你睇埋。門闊咧間鋪就講係18尺，深就大概35尺度，所以月租就66000蚊。順便俾你橫掂呢度，俾你睇埋嗰個嘅圖則先，同埋呢個位，俾你睇埋個圖則同埋個巴士站嘅位置。嗱，俾你望過嚟先，呢邊咧你見到啦，就係呢個係嗰個嘅圖啦。咁啊呢個之前個相嚟，圖咧就係呢一度嚟噶。闊就大概18尺啦，深嘅時候咧就係約呢個35尺。呢個就係個圖則，呢個就係舊嘅租客嚟噶。四四方方間鋪頭，咁而家嚟緊新嘅係連鎖租客，就66000蚊，勁啊，勁連鎖品牌，你會見到噶啦。香港直營啲，唔係特許經營啊。咁呢度咧側邊咧就全部都係講搭小巴去呢個麗都灣啊、帝京酒店啊，嗰邊就去機場啊、全景圍啊，全面啦。而家就講緊晏晝2點嘅45分，側邊咧又開咗間呢個 Jollibee 啊，今日馬上去醒神晒啦。跟住再行翻過嚟嘅時候咧。今次就講呢一間嘅鋪頭，喺呢個運通洋樓地下嘅 M 鋪路德圍呢度。咁啊側邊呢度全部咧都租晒，暖心之作你知啊，好多人排隊去買你嗰啲靚嘅甜品啊。呢間鋪頭食福記，建築面積800尺，門闊18尺，深就大概係35尺度啦。月租66000蚊，連鎖租客可以買呢個物業啦或者公司啦。咁啊呢度交通方便啊！你知路德圍呢度都係荃灣掃街，好多人啲即係超過20幾30間啲人氣嘅食店啊，好多人過嚟啦。咁同埋呢個咧，哇！呢間鋪真係緊要啊！連續信不信由你啦，連續就6-7個租客湧埋嚟去租嘅，咁啊好快嘅。呢間鋪係我哋咁多間鋪，呢間鋪係最容易租出嘅，最容易租出。咁啊之後最終我哋總之就係66000蚊就租出咗咯，比上手嘅租值咧仲要上升咗啲嘛。咁啊而家荃灣人口嘅時候，你知道係增長緊啊，32萬啊，咁啊變咗就要唔要叫價？諗住4-5千萬能夠可以賣出，但係面對現實啦，咁都要減價落嚟3000萬，減價落嚟就2400萬，咁就聯絡我哋公司同事們或者各大經紀朋友。咁啊嗰邊就講緊係路德圍啦，全部都係揾食噶，對面就係呢個南豐中心，好多人中意呢間鋪嘅，真心地真係向天發誓啊！呢間嘢真係大班人爭住嚟租嘅，即係我哋好快6-7個 offer， 咁我哋總之就租出咗呢個，咁希望好嘅租客繼續開多3間分店啦，香港。好，想買呢間鋪嘅時候，叫價2400萬，唔係叫啦，底價啦，2400萬啦。咁啊，揾我哋同事們一減再減，或者聯絡各大經紀朋友啦。記住買鋪唔使煩，如果你想我哋幫你手管理埋呢間鋪嘅時候咧，投資移民又好啊，本地客都嘅時候，我哋收你5%，跟住幫你買鋪唔使煩，幫你管理埋，幫你風火水電煤一切租務嘅事嘅時候咧，咁我哋幫你去管理。好啦，聯絡我哋啦，我係盛匯商鋪經創辦人李根希，亦始終繼續努力加油，買鋪就揾我哋嘅鋪，多謝你先，拜拜。